師兄，直接嚟啊！咁你當係阿 A 啦咁樣。我哋要直接講邊個對唔住啊對唔住我阿爸阿媽。 ？OK，咁成件事就係、首先即係如果有觀眾一陣認得我嘅話，唔好講我出嚟咁樣，因為我驚俾人話我賣廣告啊又成啊咁嗰啲。咁成件事就係、其實我啱聽第一個即係講老豆嗰個嗰陣時，我沖緊涼，咁我喺度聽，我喊到撲街啦已經，跟住而家都有啲控制唔到。成件事就係、咁，我呢排就有喺 YouTube 嗰度直播唱歌咁啦。咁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嘅，咁我阿爸阿媽其實即係一半支持，一半又覺得我要揾份工啊咁樣嗰啲。咁之後因為我而家喺外國讀緊書，雖然真係好忙啦，咁但係都擠啲時間，可能得閒開下 live 唱歌咁樣。跟住因為呢一排開得有啲密啦，之後我阿媽有一日就突然 send 咗我 message 過嚟。佢就話講翻我同我老豆關係就唔係話好好嘅，唔係成日傾偈嗰啲啊。通常都係我阿媽幫我老豆講嘢。之後我阿媽就話：阿爸話如果冇時間休息，就唔好夜晚唱歌，要專心讀書。你出年就畢業，你要揾份好工。唱歌係例外，呢個你興趣可以玩下，但係始終都要穩定工作。阿爸問你到底讀緊邊一科？唔好以唱歌為主，話你每晚喺度咁夜瞓，對你身體唔好。爹哋媽咪都好擔心你身體。佢就話：如果你喺 A 國家揾唔到好工冇問題，可以翻香港揾份工。但係你咁樣唱歌好辛苦，每晚都瞓唔到覺。你媽咪係寶貝仔，爹哋都一樣愛你。但係畢咗業之後，大家都可能想你翻香港揾份工。你唔好聽到媽咪咁講就唔開心。咁之後我就話，其實佢一路以嚟都係有啲反對啦。因為我好認真讀書，我 GPA 都好高嘅，冇令到佢失望。只係有空閒時間做自己嘢。咁我就係有啲嬲嘅，我咁樣覆佢，我就話我唔係冇時間休息，我有專心讀書，有時間先唱。唔好再質疑我，咁我就話我讀咩，我已經講俾你哋知，唔好再唔相信我。因為佢以前有講過話，我其實唔係偷偷地去咗讀唱歌嗰啲，但係佢哋就好似有啲唔信我咁。之後我就話我冇每晚都搞到好夜先瞓覺，下次會早啲咁樣。之後我仲講咗佢：如果你要講咁多又質疑我，拜託唔好睇我。即係我讀書有自己時間，想做啲嘢都唔得，好大壓力。然之後我阿媽就話：爸爸媽媽唔係質疑你，只係擔心你身體健康。因為你讀書咁大壓力，就係因為怕你唔夠時間休息。如果中意唱歌就早啲唱，早啲休息。媽咪真係好擔心，爹哋媽咪一直支持你做每一件事，但係我做父母嘅係咪連俾意見都唔得？之後我就冇覆啦，因為我唔想同佢嘈落去。我可能同屋企人傾，即係講嘢嗰陣時，可能好多人都係咁，或者就比較容易發脾氣啊咁樣。之後佢都有打過一次俾我，然之後我冇覆到佢啊嘛。但係我同佢就冇隔夜仇嘅。佢之後打俾我同我傾翻，即係都冇嘢完全。今日聽完你咁講咧，我睇翻我真係覺得我自己都好差。佢其實已經講到好婉轉，即係我都明白佢，即係正正經經揾份工呢啲都係個屋企人希望做嘅嘢。但係我當時都咁樣對佢發脾氣，亦都好難聽嗰説話，因為我老豆、我阿媽話佢每晚都睇我，即係我直播佢都有睇到點幾2點先瞓。但我竟然叫佢唔好睇，即係佢都年紀唔細，然後佢都咁夜先瞓，即係應該調翻轉頭，我擔心佢身體，而唔係佢咁樣擔心我身體，講一大堆咁關心嘅説話，而我仲會咁樣鬧佢。我到依家都未同佢講翻對唔住，我想完咗之後打翻段嘢，因為其實以前其實唔止一次，以前都有咁樣，跟住我之後都有道歉翻嘅。但係我可能呢次呢件事就可能都講咗好耐啦，一嚟而且即係我好努力讀緊書嘅同時，我想發展我一路以嚟嘅可能話夢想，又或者自己想做嘅嘢。我唔知，我覺得佢一路質疑我啦，之後有啲唔支持我咁，但係其實佢係用緊行動去支持我，但係我當下冇意識到，即係佢係直接咁樣睇我 live， 跟住又早夜先瞓。咁但係我當時可能冇集中住喺呢件事上面，係火遮眼，跟住淨係覺得佢喺度質疑我咁樣，好對唔住，真係好對唔住屋企人。我會即刻同佢哋講翻認錯。
哇！我都聽得出你係好內疚，你即係你講咗嗰啲晦氣説話啦，即係當刻面對嘅壓力啦，或者係面對屋企人嘅質疑啊，即係自己做緊中意嘅嘢，然之後屋企人佢有啲説話咧，最唔想聽嘅。其實我或多或少我係明白你當一刻聽到呢啲説話嘅感受。其實因為唔止一次啊，由中學開始已經係中學開始，我已經有參加啲比賽啊咁嗰啲，即係佢會覺得你專心讀書啊，唔好搞埋咁多嘢啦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即係佢比個賽又唔會嘥你幾多時間，咁佢一路都質疑我咁樣，即係就算我攞獎攞第一咁樣，即係佢哋會恭喜我，佢哋都好自豪。但係佢另一方面都會覺得你都係現實啲揾份工，即係你當呢樣嘢係興趣，你唔好真係當佢係啲咩回事咁樣，即係好矛盾。我知佢係支持我，但係另一方面又唔支持我，但係我都知道呢個係好現實嘅事。但係當佢每一次有咁講嘅時候，我都係會控制唔到自己，可能會發脾氣。我都盡量講嘅語氣唔好太差，但係我都係控制唔到啊嘛。其實我可以話係感同身受嘅，即係屋企人嘅質疑嗰啲事咧，我明白嘅，我好明嘅其實。但係我都試過同我屋企人炒到好撚大鑊，我唔單止係叫佢唔好睇㗎。我係講緊晒粗口屌㗎，你已經係隔住 WhatsApp 㗎咯喎，我屌我老豆咯。我嗰陣時係點咧？我唔怕喺度分享埋，你咁樣講我諗起最初時候咧，即係如果你哋有睇我哋 JFT 咧，我哋最初時候我哋拍片係教人講粗口嘅，係咪？係。我哋拍片教人講粗口嘅，咁樣我哋初頭條片即係咩屌你老母嗰啲咧，都好多人睇㗎嘛，好爆㗎嘛，一出嚟嘅時候，即係雖然嗰個意識係不良，但係當刻咁多人睇嘅時候，我自己係自我感覺良好嘅。我係有成功感嘅，我覺得我係好似做到啲嘢出嚟喎，係咪？然之後翻到去，即係有其中一日啦，我老豆唔知喺邊度睇到條片啦，佢又同我講：喂，你唔好拍埋晒啲片教人講粗口啦，係咪啊？教壞晒啲細路，你唔好再拍呢啲啦。佢真係面對面同我講啊嘛。然之後我第一個反應，我係好委屈，我好唔開心先嘅。當刻我聽到我老豆咁樣講，我係喊嘅。佢叫我唔好再做呢啲，唔好再拍呢啲片啊，真係好差咁樣啦，即係類似係咁啦。我當初係好委屈嘅，我直接喊，然之後我直頭講晒錯，屌你老母，你唔中意睇呢樣咪撚睇咯！我真係咁樣講嘅，我喊撚完，屌撚完，然之後我就走咗，因為我覺得好撚委屈啊嘛。然之後，因為我哋跟住 keep 住有出片嘅，然之後我一路冇同我老豆道歉嘅，好老實講，因為我覺得佢應該支持我咯。我覺得佢應該支持我，而唔係即係講話咩呢啲片咩意識不良乜嗰啲。然之後反而係佢企圖就話：喂，呢條新片啊幾有趣喎，幾好睇。即係我唔知佢係想修補段關係定點咧。我嗰次我真係喊撚到好撚勁，我係好撚委屈，然之後講撚晒粗口。之後反而係佢同我講：喂，你嗰條新片幾好笑喎咁樣，真係咁。佢應該係想補救翻。我懷疑佢意識到撲街，好似可能佢 feel 到佢自己語氣都重咗。所以我好多時候我都話，做父母咧，即係除咗我哋自己之外，父母應該係最愛我哋嘅人。我唔否認嘅呢樣嘢，但係有陣時佢哋有啲位就係得唔到佢哋支持，就係好委屈咯。係呢一種感覺就係，因為屋企人其實點都係好愛我哋，好支持我哋，但係有時就得到最愛嗰個人嘅肯定。係啊，跟住就會好委屈嘅。所以我明你嗰種感覺，真係意氣説話咯。我可以同你講呢啲真係，因為呢件事都係只係早2日發生咧。而家道歉係唔遲嘅。我估你阿爸而家應該都幾傷心嘅，聽到你咁講，叫你唔好再睇咯嗰啲係嘛？其實我估佢都係傷心。呢一個位即係你啱講嘢都啱，但係呢一個位我一定係錯90%嗰個，因為佢哋其實佢好婉轉，仲即係講咗好多好支持我嘅説話，好關心我嘅説話，但係我都仲咁樣講説話，即係可能好多人聽落覺得呢件唔係啲咩大事，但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我真係好撚差，好仆街。冇錯，即係你一陣間可能即係等個情緒穩定少少，就 WhatsApp 又好，打佢都好，講完之後佢哋都會，我哋明㗎啦仔，佢哋其實都明。但係有一句道歉咧，大家都個心都舒服啲嘅，即係無論你自己覺得過分咗想補救，或者係佢哋聽到呢句道歉，我覺得對大家都係雙贏。我講真嘅，就係咁咯。好多謝長哥你今次呢個 topic 啦，其實幫到好多人，幫到我啦。因為有啲人有啲位佢自己會卡住咗，我覺得
會諗埋咗邊，同埋覺得屌啦，成真係好小事啦。但係其實有陣時係就係爭講一句道歉。因為我係覺得已經嘈過，其實都唔止一次嘅，但係之後可能都係當冇件事，之後感情好翻咁樣樣。係。但係我覺得有時做錯真係要認錯，即係好似你咁講，如果到時真係冇機會認錯嘅話，係一定係後悔到死嘅。係嘅，係講真，就係咁咯。希望大家除咗打上嚟之外，都直接同當事人認個錯咁樣啦，係啦。Thank you 你，多謝你，多謝，拜拜，拜拜。唉，其實係父母嘅支持係真係我明白㗎，係好緊要嘅。同埋好多時候我亦都講過啦，最傷害嘅説話只會同最親嘅人講係真嘅。最暴躁啊，最長嘅粗口啊，最核突嘅字啊，同邊個講啊？同屋企人講啊，係真嘅。唉，好辛苦啊。Shall we talk？ 冇錯，有陣時有啲嘢呢，我覺得真係要大家溝通同埋互相尊重係好緊要，即係對一段關係嘅或者一啲承諾啊，即係你唔守口齒啊，係嘛，都係好緊要。即係譬如你打破咗一個承諾，你就應該要道歉。即係雖然道歉可能已經係挽救唔到、補救唔到，但係至少你認知到你當刻係做錯啦。床哥同老豆道歉未？唔係，其實道咗歉㗎啦，有啊。有講嘅，不過嗰件事發生咗好耐，即係我哋啱啱拍片嗰陣時，幾多年前啊？6年前？唔係好肯定。唉，好耐啦。